飛過嚟亞洲區探我哋嘅32次，係為咗教會嘅工作，係咪？係應該33次。咁啊32次咧係做教會嘅工作，有一次咧33次咧就係做私人嘅事。我而家就想講講呢個私人嘅事啦。咁啊有一日咧，呢個係唔記得幾年啦。有一日咧，佢秘書打電話俾我，佢話興國嚟使徒咧要同你講嘢。咁我接咗電話，我就話有咩事我可以幫忙咧？佢話好快脆咧，就係我同埋興國嚟姊妹結婚50週年紀念啊！50週年紀念。咁啊50週年紀念咧，我哋想組織一個旅遊團去香港，我希望你同你安排，因為佢哋有5個仔女，咁啊加埋佢仔女嘅另一半咧，就係即係12個人。佢話我哋屋企咧有12個人咧，要你帶我哋去香港，探香港嘅教友，探香港嘅朋友。我話好啊。佢話呢個咧係我唯一同教會請假請4天，4天咧就係任我去邊度唔使同教會呢個彙報嘅。佢話4天裏邊咧，2天咧要探你哋去香港，2天咧帶你哋去中國最好嘅地方，咁4天。咁香港大家知道啦，好容易安排佢去邊度探訪。咁中國咧，佢話你同我決定邊度最好嘅地方去中國，等我哋一家12個人咧可以去參觀。其實最好就喺北京啦，但北京太遠啊嘛，你2天點去北京啫？你估到嘛？我介紹呢個介紹。唔係，我介紹2日。唔係。深圳邊樣？深圳。唔係。上海。天下嘅去，要去天下最美麗嘅地方。桂林。因為嗰個時間咧，啱啱有直飛嘅飛機啊，直航啊，由香港去桂林㗎。咁樣諗，桂林最好啦，個2鐘頭就到啦。咁就可以2天咧，可以去遊江啦，可以去爬山啦，咁啊安排。好啦。咁佢一到咗香港嘅時候咧，你估我嗰2日點樣安排咧？帶佢哋邊度啊？食豉油啦。聖殿啦。嗰陣時有聖殿有排嘅。咁啊，太平山係陽朔。對，太平山，但係第一個地方佢要帶佢去咧，係佢要求嘅。你估喺邊度咧？天色。金堂地係啦，金堂係佢負責買嘅。哦，興田。所以第一個地方咧就係金堂地。佢話我俾我啲仔女睇下，我同為香港嘅好朋友呢個買落呢個金堂地。咁啊，金堂地完咗之後咧，梗係上山頂啦，帶佢哋睇聖兒山頂。咁之後咧就嗰陣時好似仲未有赤柱咁出名嘅，咁啊帶佢最出名嘅旅遊點就係香港仔坐嗰啲三眼啊嗰啲咁啊。真係船啊，辛苦海鮮。啊！有個好，做咩慢慢記下以前嘅嘢啊？咁啊，去珍寶去呢個香港仔海鮮咧，就要坐嗰啲艇啊嘛，坐艇上啊嘛。咁我就
佢哋一家人上去坐艇啦。點知英格蘭使徒要上嘅時候咧，佢跟翻嗰啲保安人員啊，即刻停止咗我。佢話：你唔可以俾英格蘭使徒上呢架冇安全嘅艇嚟啊嘛！你估啊？使徒點講啊？佢話：Don't listen to him. Let's get on the boat and go. 即係你唔使同唔使聽佢講，我哋自己去得㗎啦。即係佢嗰個保鏢保鏢嚟，即係佢梗係有安全方面佢保障呢個使徒嘅安全。咁佢啊知道呢個係佢嘅意思，跟住佢上去。咁嗰個靈艇你哋坐過啦，都係好危險嘅，都係有好危險嘅。所以佢個保鏢都啱嘅，講得啱。但係英國人知道不怕，唔怕，我都以前坐過，咁啊，之後咧就翻返去教堂，我就介紹教會情況俾佢嘅家庭知道，咁就係咁簡單就過咗。梗係啦，我陪佢哋去呢個桂林啦，好可惜。啱啱要上機嘅時候咧，去桂林咧，總會就有消息落嚟，有佔用佢，即刻就要去新加坡，去其他嘅地方去為教會服務。咁只係咧，我帶佢哋5個仔女同埋佢哋嘅家人去坐飛機上去桂林，桂林嘅油江啦、漓江啦，同埋爬山。呢個就係佢唯一即係請假嘅，佢嗰個即係唔係教會指派嘅，佢自己決定嘅。佢嗰個50週年嘅結婚紀念嘅旅行。咁啊，有一次咧，佢32次啊嘛，有一次我認為係最重要嘅一次，即係英格蘭使徒去香港。咁我而家記翻去，好似1992年嘅時候，聖殿幾時復建㗎？1996，係啦。1992年咧，佢就英格蘭使徒已經係好多年已經注意到，我哋香港嘅教會嘅成員咧，經常要離開香港去日本啊，去其他。或者去美國啊，去聖殿啊嘛，即係香港冇聖殿啊嘛，咁佢就好成日都諗住最好香港有個聖殿。咁佢1992年咧就決定，佢話我要去香港，去香港揾啲唔係揾，去香港。選擇去香港，選擇一個最好嘅地方嚟到去興建呢個聖殿。咁啊，我飛機嚟咗之後咧，呢個係佢親口同我講嘅。佢話嗰晚我瞓咗，睇先啦。嗰晚我瞓得唔係幾舒服，即係好早已經醒。又唔係醒喎，好似醒咗，又係唔係醒？即係佢形容唔到佢嗰個情況。佢話點解咧？因為佢聽到有個聖靈嘅咩啊？英文咧就係講 The Voice of Spirit。佢話 The Voice of Spirit 話俾佢聽。佢唔係人講俾佢聽，叫做 voice of the spirit。你點翻譯㗎？聖靈嘅聲音話俾我聽。點話咧？佢話你點解要咁分？點解要咁 ？Why don't you worry？話點解你咁擔心揾啲地方咧？我哋已經同你揾好咗啦。即係神咁講啊，即係個聲音講啊。佢話你點解要擔心咧？我哋已經同你揾好咗啦。
揾好咗呢個地方起聖殿啦。邊度咧？咁個聖靈嘅聖經就講，佢話呢個地方咧就係、我哋指定嘅地方咧，就係、你而家喺九龍塘已經係有一個傳道部同埋有一個教堂嘅地方，記唔記得啊？以前嗰個地方係一個教堂同埋一個傳道部啊嘛，有個游水池添嘛，有個水池添嘛。就嗰個地方，嗰、個地方就係你將來要起聖殿嘅，即係呢個係使徒接受咗呢個聖靈嘅語言話俾你聽嘅，咁佢就起身啦，起身咧就同佢所有嘅人講，同傳道部會長啊，同埋其他嗰啲聖職兄弟啦，就講佢呢個 vision， 呢個異象。佢話咧，佢當時咧已經係想起，既然咧呢個地方係傳道部，而且咧係教堂，咁將來咧起呢個聖殿咧就要起幾層㗎，幾高嘅，即係唔係話起一層啊？咁起幾層咧就會有呢個傳道部喺翻裏邊，教堂就喺翻裏邊，同埋咧傳道部會長嘅住嘅地方又喺裏邊。仲有咧就係俾聖殿會長咧都有住宅嘅地方，即係有幾層樓咧分開俾佢哋。咁啊最高嗰兩層咧就係聖殿，咁加埋咧就係6層啊嘛，6層咁高。咁佢將呢個計劃咧就話俾通知呢個總會嘅建築委員會，你就照我嘅説話去做。就申請，即係填平咗呢個地方之後咧，就係、起一個6層高嘅大廈，就係聖殿。咁啊，好可惜，嗰、個建築委員會咧就唔聽佢講，點解咧？佢話：既然嗰個地方係喺九龍塘咁寶貴嘅、咁嘅價值嘅，點解唔起一個高啲嘅大廈咧？因為你仲有亞洲區嘅會長團啊嘛，仲有成個亞洲區嘅辦事處都要需要地方啊嘛。咁咪起一個唔知八層，因為9層樓我記唔到啦。總之咧，唔係6層。呢個申請香港政府工務局咧就申請好似8層嘅9層高，因為佢要將成個亞洲區嘅辦事處咧都放喺裏邊。呢個就係總會嘅決定。咁啊，呢個申請咧就遞俾工務局，工務局唔批准啊，唔批。佢唔批，咁啊後來咧，後來要再將希格蘭使徒佢嗰個計劃6層咧，再申請就批准咗啦。點解唔批咧？你知唔知啊？機場就喺嗰度啊嘛，根本就因為總會唔知啊嘛，希格蘭使徒都唔知㗎。咁呢個係佢嘅 inspiration， 係佢嘅。嗰時啟德未拆啊嘛，即係又唔係好神奇，但係咧係好有邏輯嘅一個事嚟嘅。咁希格蘭使徒咧就決定咗呢個6層樓咧就係我哋今日見到6層樓6層高嘅仲有個小時間，仲有少少時間，我仲有少時間，我想仲分享一下。1996年係呢個聖殿奉獻啊嘛，係希格蘭使徒奉獻嘅。咁佢咧就5月呢個奉獻啊，5月
5月25、26、27 3日5年。咁啊5月24號咧，5月24號咧，佢就同太太英格蘭姊妹同埋佢哋個女叫做 Catherine 3位就先嚟香港。佢哋有他張好有錢嘅商人叫做 John Huntsman， 有幾架私人飛機，就將佢一架私人飛機咧就俾英格蘭使徒去。就將一架私人飛機咧就讓俾英格蘭使徒3個人坐，好可惜咧，呢架飛機咧落唔到啟德機場，落唔到就去咗澳門機場。咁啊去澳門機場咧就阻咗好多時間啦，阻咗差唔多2個鐘頭時間。Sorry 啊，你 OK， 我因為好多事我記唔到㗎。我幫你記啊。你我而家又唔知講邊度啦。你講緊到機場，機場落到呢架飛機。佢即係阻咗2個鐘頭時間。咁後來都嚟咗香港啦嚇，即係坐咩水翼船啊嘛。係啦。海船嚟香港。嚟到香港咧，嗰陣時我哋嘅區監督咧就係大會長嘅爸爸，大國元長老。咁大會長咧我哋叫 KY 大。咁英格蘭使徒咧就問KY， 佢話我咧就唔夠時間喎，因為我咧就答應咧嚟香港之後咧，我頭髮好長要飛髮啊，剪髮，同埋咧我要答應我太太同埋我個女咧帶佢哋去 Stanley Market 去呢個赤柱去購物去買嘢。咁呢個係24號嘅事。咁而家我阻時間啦。你知唔知道有邊個地方可以好快脆同我剪髮咧 ？KY 話我唔出去外面剪髮㗎，我係自己私人嘅非法理髮師。我啱啦，你叫你嘅私人理髮師嚟酒店喺我嗰個衞生間嗰度同我剪髮得咯，大概中意剪完我就可以去 Stanley Market 買嘢啦。咁KY 就好麻煩啦，因為佢嘅理髮師係佢太太。咁後來咧就佢同太太講，太太同意，咁即係大姊妹咧就去酒店同英格蘭使徒理髮。咁好快脆咧剪髮完咗之後咧，就去呢個 Stanley Market。咁你知道咧24號咧係奉獻前一日，咁我咧就負責安排咗大概有280位以前嘅傳教士同埋佢哋嘅太太或者姊妹嚟參加，即前任嘅傳教士，呢個係好偉大嘅事業，一定要嚟。因為佢哋嘅傳道部嚟㗎嘛，咁佢哋翻嚟，咁我安排咧，啲280人咧有7部大巴，即係大概由呢個香港島先。咁我自己咧就帶一隊，咁我帶嗰個大巴咧就坐40個人嘅，咁我同40個人咧，我就同嗰啲其他嗰7部嘅導遊咧，我話你哋記住。千祈唔好全部嘅時間逼住去呢個 Stanley Market， 因為 Stanley Market 嗰度嗰個大路咧好窄㗎，咁根本咧你如果係架車都到呢個 Stanley Market 咧就慘啦，好逼啦，因為有200幾人啊嘛，280人，咁你又分開時間，咁我個團咧我帶40個人咧就。我最先去嘅，我帶團嘅，我帶最先就去呢個 Stanley Market。咁我到咗 Stanley Market 咧，你知道咧，車咧停咗之後咧，要行落去一條斜路㗎嘛。咁行落去
一見到呢個 Stanley Market 嘅大街咧，兩邊好多嗰啲小賣部啊，嗰啲賣嘢嘅珠寶玉石啊，同埋呢個衣服啊，各方面都好多嘢賣啦。咁佢其中有一間咧就係賣靚呔嘅。咁呢個賣呔嘅店咧，啱嗰個時候咧，我就見到希格黎使徒企喺門口。咁啊，佢嘅太太同埋阿 Catherine 咧，梗係喺裏面買靚呔。咁你知道啦，我嗰40位退休傳教士落咗之後咧，見到希格黎使徒企喺嗰度啊，個個都走埋去擁埋去同佢影相。啊，佢嗰個保鏢啊，佢嗰個 security 咩又講啦，佢話 Sheldon， 唔該你叫呢啲人行開，唔好阻住希格黎使徒喺度喺等佢嘅太太同埋佢嘅 Catherine shopping。你知使徒點講啊？佢話我又幾晚先得啦。唔阻住佢哋，由佢哋。唔係佢點講？有一講我又記唔到。集團 call 病。佢話有佢啦。佢話 Please don't worry, I love to see these good people. I love to see these good people， 即係叫你嚟啦嚟影相啦咁樣。聽佢講過，佢話我最喜愛嘅人，你唔好叫佢走，唔好擔心。即係佢點講咧？我講到呢度咧，我已經知道呢位教會嘅領袖咧，即係對香港係一個好，我唔識點介紹。好熱愛都啱，但係比熱愛仲多嘅。心內。情有獨鍾，佢買金學費㗎嘛，所以佢哋有係啊，好特別嘅感情，好特別嘅感情。係啦。係啊，而且係我哋最認識嘅。係啊。所以我到今日咧都仲同佢有接觸，有一家人都有接觸。非常好，我非常感謝。係啊，好感謝，我好感謝我有咁嘅機會。咁啊，聽講呢度啦嘛，我已經記唔到啦，好多嘢記唔到，已經記唔到好多嘢。我咧就將一部分我講嘅嘢咧寫咗出嚟㗎，我驚記唔到咧，我寫出嚟。你哋如果要睇咧，就你哋可以攞翻去睇，送俾你哋嘅。多謝。副會長，我哋想知道下你嘅行程係7月份你嘅公子翻嚟喎，你會點？我有個好高興嘅事就係我有兩個細佬哥，仔同埋女兩家人咧，7月份都會翻嚟探我。探完之後咧，就要去探我嘅工廠，因為我工廠嘅老闆咧要見佢哋。咁啊，7月份我就好忙。咁啊，但係8月份咧，我就好空閒時間，我又好希望有機會再同各位見面。好唔好啊？好。我有好多故事講俾你聽，好多故事。你會唔會唱歌啊？我唱歌就唔會啦。抽獎講故事咧就會講故事就會。咁啊 ，Sister， 你有啲咩代表我哋交俾潘會長㗎？Yes, right now。呢個係我哋送俾潘會長父親節嘅卡，有晒我哋嘅簽名嘅，或者有你哋真情嘅一封信，嗰啲家庭摸摸的情信，給潘會長今日父親節嘅我哋嘅信，係啦。Take a photo，咁不如企埋嚟一齊影。嚇，唔使啦，你哋自己影，我同你影。take a photo，同埋呢個。影相。嗱，你同埋阿瑞章啦，嗱，呢啲兩個啦，我同你揸住呢個先啦。咁啊，影張相，留念。呢啲係你哋寫俾阿潘會長嘅信，係啦。嗱，你哋兩個你都揸住一左一右啦嚇。
咁我就扮下嘢啦。阿 Danny 有冇遮住啊 ？OK。即好啦，呢1分鐘咧，想問下你哋邊出嚟溫快？